呢個世界好多好魔幻嘢嘅喎，你係理解唔到嘅喎。如果嗱，舉個例子，用翻我嚟做例子，我喺個群啊喊啊，喺度哭訴啊河馬啊，居然我喺個群度咁樣喊啊，然之後喺度話河馬剩嗰啲，居然喺網上面都瘋傳啊！啲人係真係以為我睇唔開啊！係啊，來生不入河馬群啊，願天堂再好冇河馬嗰啲。喂，大佬好明顯係玩嘢㗎啦，係咪先？都有好多，然之後隔咗我專登唔出聲啊嘛，然之後出咗去睇其他嘢啊嘛，裏面有唔係真係出事啊？有冇事啊？唔好睇唔開啊！多謝 HJJ， 謝謝你啊 ！H 嚟嘅呢個。哦，都係啊，同一個嚟嘅。H 嚟嘅，佢換咗個紅入嚟。哦，有啊 ，Facebook 又有啊。你想我喊係學邊種喊先？華女式啊 ，A 姐式啊，定係何太式先？定係我自己嗰日先？何太喊喎，學唔到何太嗰啲好假啊，連半滴眼淚都冇，知佢都冇練習過嘅。即係嗱，我想講有陣時咧，人咧你要知道演技呢方面咧，就係由內到外，就由外到翻內，你要收合適嘅。OK， 咁你對住個鏡頭，你可以扮忍喊噶嘛。OK， 你唔使一定有眼淚噶嘛。但係如果你谷唔出眼淚嗰下，又喺度猙獰塊面咁樣咧，就喊得好假啦。劉馬車係幾好笑嘅一個人嚟嘅喎，雖然佢有啲變態，我覺得。OK， 劉馬車好變態，我覺得係。佢又入咗去啦，而家喺入面啦，又係。佢係出嚟冇耐又入去，大部分時間喺入面嘅喎。劉馬車同阿光頭 Bob 都係好變態、好癲嘅人嚟，我覺得。佢同安琪兒有得比，我覺得佢癲過安琪兒。安琪兒傷害自己唔係傷害人，一個安琪兒，一個歐尼醬，一個坤哥，所謂嘅神獸，其實佢哋有幾多傷害自己，有幾多傷害人啫？佢哋向來做親啲嘢都係傷害自己啫嘛。我幾同情佢哋呢班人嘅，老實講。所謂嘅神獸有邊個唔係傷害自己嚟娛樂大家嘅啫？劉馬車唔係喎，歐尼醬聽聞翻咗去潮汕，入咗去安琪兒破壞人哋家庭，呢個我唔知啊，呢個即係搞啲有婦之夫。係呢個唔知啊，咁呢個陳卡講嘅啫，係咪先？咁佢梗要作啲唔同劇情出嚟㗎啦，啱唔啱啊？個黑鬼又係咯，唔通係有牙醫有黑鬼咁樣，然之後聰哥都上埋名。安琪兒出道以嚟首個拒絕嘅男人，我睇嗰段嘢都好好笑。光頭波酸呢排事物都食係啊，主要係爛嗰隻，唔係乾嗰隻啊。破壞到非洲嘅家庭係啊，將呢個月干帶去非洲。多謝幫媽，謝謝你哦。幫媽上個燈牌啊！上個燈牌啊！嗰個點啊？嗰個之前其實佢喺搞呢樣嘢之前，又唔止搞一次，搞過3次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係入咗去呢個育群學校噶，群育學校啊，即係特殊學校。咁其實呢個係真係有白卡噶，佢係真係有白卡噶，大佬。係啊，佢唔淨止係食呢啲。佢甚至乎佢嘗試過用廁所水去食杯麵添，去浸杯麵食添。咁香港嗰廁所水係海水嚟噶嘛，大佬？只係用海水去浸杯麵食，佢又真係諗得出嘅，真係。要改啊！要改啊！改漏咗啫。我頭先以為改咗啊！我群嗰度，我個直播間嗰度，我以為改咗名㗎，我會改啊，但係佢要開播前改嘅，而家臨時改唔到㗎。我話再認真研究下點改先。哦，許住個雷文添啊！
唔好講雷曼好慘啊佢。安琪兒如果擺喺香港一定有白卡啦。我冇改咩？我以為我改咗嘅喎。係嘛？咁係啦，啱啱講咗話去嗰個小美借錢嗰件事啦，講因為有其他受害者啦，講嗰個前因後果啦，有講個電話啦，有講個細佬啦，咁基本上 A 姐嗰個就講咁上下啦。係嘛？唔知我下次試下改啊，唔緊要，多謝提醒啊，我會改，放心啊。我純粹係唔熟呢啲操作啫，你見到我擺咗幾個月冇改過。完成第3階段嘅開播挑戰啦！今日多謝各位粉絲寶寶們，謝謝你們，繼續點讚讚哦。雷文拒絕安琪兒啊，係嘛？好，下次試下約阿雷文出嚟去唱 K， 到時直播。唔知啊，佢哋呢件事，我哋普通人唔知道佢係究竟有幾多嘢噶嘛。即係就咁肉眼睇，你唔知係有幾嚴重，但係佢真係入咗去咁耐嘅就肯定嚴重啦，係嘛？話唔定有好多嘢大家唔知嘅咧。佢唱 K 好似飲醉酒噶嘛，佢每一日都冇清醒過喎。係啊，嗰日我喺度，咁我嗰次我喺個河馬群嗰度啊嘛，然之後我都係純粹玩，你睇我打嗰啲字係玩嘅啦，係咪先？願天堂再冇河馬，來生不入河馬群咁樣。多謝 XJJ， 謝謝。喺裏面做榜一大姐，因為佢一直 keep 住要做榜一大姐，所以拆咗好多錢，7位數字嘅金錢花喺好豪哋身上。7位數字，咁你話你如果係好有錢嘅，係嘛？你講緊有幾廿億身家嘅，你好有米嘅，冇問題。但係而家唔係啊嘛，你拆完晒之後，你真係拆爆咗，你真係自己有機會係借爆咗信用卡，借爆咗其他嘢。咁然之後你要周圍問其他網友借啊嘛。佢嘅初心未必係想呃嘅，咁但係佢嘅初心唔係想呃，但係佢借得錢俾人就預咗唔好話，係我都係咁諗，但係佢借到去5位數6位數，係啦，咁佢有個人設噶嘛，佢嗰陣時成日咁樣拆，咁佢俾人感覺係好有錢噶嘛，咁大家覺得係冇問題噶嘛，你咁佢就係做街播咯，去立個人設咯，揾主題咯，咁唔通係真心去幫啲阿婆咩？黐線！咁啊，安琪兒嗰陣時講咗話去唔到啦，哇！多謝 X 哥，係啦，嗰陣時阿琪娜一講話去唔到，咁然之後嗰陣時阿蕉啊或者阿豪啊啲已經個個即刻話唔去啦，咁你唔係真心去做呢個叫做，唔係真心去做呢個慈善噶嘛，大佬，即係大家都係要流量嘅啫嘛。其實當時每一個去黐埋其他度，其實都係目的都係流量嘅啫。多謝 X 哥，應該係咁講，應該係嚇到爆咗，然之後先至問人去借嚟維持生計嗰啲嘅，唔係借嚟拆俾好豪。如果借嚟拆俾好豪就真係唔要得。多謝 X 哥。借錢拆禮物呢啲行為好魔幻啊！驚問人借錢拆俾我，大家覺得係好不可思議嘅。我都話啦，我早幾次開個直播我都同你講過，我見過好多人買健身教練課買到破產都有添。即係嗰啲唔係講緊係買幾廿萬去破產，唔係啲窮人啊，係講緊喺香港有層私樓，係按埋層樓，然之後去拆，係講緊。我自己喺香港下，我見過有人係點樣買教練課咧？第一日300萬米啦，第二日200萬米，第三日
100萬米，第4日100萬米，第5日100萬米，第6日50萬米，第7日就開始唔再去啦。係好嚴重㗎，我想講。多謝 X 哥，謝謝 X 寶寶。X 佬今日做咩咁冇心情嘅？冇任何區別嘅，點解可以咁黐線啊？健身教練係好好賺啦，我哋嗰個年代講緊係2000幾年嘅時候已經6位數㗎啦，健身教練。多謝 X 寶寶，謝謝。我見過最高人工嘅健身教練底薪去到40幾嘅，係咪先？謝謝 X 寶寶，各位繼續幫手點下讚讚啦！唔係幾百萬一次貨，即係通常係幾百蚊一次貨，一買又買100幾廿次貨，幾百次貨咁買嘅，係擦上頭啦。即係你明唔明啊？開啓咗個頭啦，俾人當咗大姐啦，就放唔低呢個榮譽感身份咯。健身教練唔係㗎，大小通吃㗎，冇話真係專服侍富婆㗎。有陣時富婆都未必咁好服侍啊，嗰啲中產咧。有錢有啲錢可以拆到成副身家去100-200萬嗰啲就拆光你咁樣，呢啲係經常發生嘅事嚟㗎。我對你也上頭啦，哎呀，我也給人舉報啦，不知道會不會下線啊？好紅通，我有風通㗎嘛？你見唔到我而家個名係叫粵港瓜王集結號風通啊！我好熱愛呢個名啊，好似啲營銷號啊，好正，我覺得。只有 A 類嘅人先會舉報，我唔知舉報啲乜，我唔知我講錯啲乜。好老實講，我攻擊過邊個啫？網絡係啊，好多好假嘅嘢，即係唔好講話佢。你唔好煽陰風點鬼貨啊！我幾時有講過？哦，你係香港嗰邊嘅。你想知嘅話可以問下我嘅。佢哋啲資料我比佢阿媽仲清楚。我係專門負責佢哋嘅。一點入嚟就係個截屏，咩截屏啊？咪就係你嗰句話咯，嗰句開場白啊！我個開場白我唔識改咋，我係唔知點改，以為改咗啊！你係比較認得個陳卡，你要佢哋啲相啊，要佢哋所有嘢啊嗰啲，你都可以問我。個人資料啊、歷史啊、過去啊、讀咩學校啊、出生年月日啊、時辰八字啊、屋企人嘅關係啊，全部都係話俾你知，保真啊！因為就快佢哋嗰邊就審噶啦，可以問下我到時。未知佢哋幾時審，未知佢哋幾時判，但係應該就快啦。天河嗰單交通事故都半年啫嘛，佢哋應該唔會嚴重得過嗰單嘢啩？佢哋嗰個叫做傳播淫褻視頻牟利罪，去到呢一刻認唔認晒都係釘㗎啦，何必要垂死掙扎咧？係咪先？大概會幾多碌啊？唔會太多嘅，一至3碌咯，我估。歡迎 Queenie 啊，嚟遲咗唔緊要，遲到好過冇到。上個燈牌啊 Queenie，謝謝你啊，謝謝粉絲寶寶們。係啊，多謝 Queenie 寶寶。多謝，可以入埋粉絲群啦，多謝晒。好啦，
係時候閂翻個鏡頭啦。